咁你會見到我嘅作品裏邊會有好多唔同嘅顏色，而嗰個顏色裏邊你會見到 iridescence， 令到人去點樣去思考，好似一個旅程咁樣，似佢拍嘅電影，唔係淨係一個 shot， 係一個 motion 一路睇落去嘅咯。我叫 Henry Lau， 我嘅品牌係 Spy， 咁我已經做咗29年啦，1996年開始。咁會係我哋有自己嘅 collections 之外，咁我都會同唔同嘅 artist 做一啲 collaborations。我覺得 luminance 喺我嘅係一個 transformations， 喺顏色方面或者喺好多 materials 方面，我哋除咗擺喺衫上邊，我哋可以擺喺咩地方咧？咁我覺得可以擺喺好多 livings 嘅 products 裏邊。咁而且我哋嘅 materials 好多時我哋擺做咗件衫，可能喺個舞台上面，喺個 fashion runway 上面係 applicable， 但係今次係我覺得冇咗呢個 boundary。作為一個 designer， 我哋唔應該淨係一個 designers。咁我哋可以好似 Simon 咁樣，佢唔係淨係一個 superstar， 佢係一個 photographer， 佢係一個 painter， 佢係一個 artist， 咁係一個好圓滿嘅一個人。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會好影響到我哋去究竟點樣去 living 啊，我哋嘅 way of living 點樣去生活，點樣擺我哋佢個 perspective 喺唔同睇到嘅嘢，佢俾到我嘅就係呢一個好 challenging 嘅嘢咯。